Hello，大家好啊！我今日咧想講一個 topic 咧，就係關於呢個七星連珠啊。咁七星連珠係啲咩呢？其實就係喺2月28號發生咗噶啦，就係呢個木星啊、火星、土星、水星、天王星，類似係咁啦。你哋可以翻查翻，同埋太陽同埋地球連成一線。咁個重點就係咩呢？其實就係呢幾個星系咧同地球、太陽連成一線呢，咁個能量咧就會發到好大，好似無限發大咁嘅狀態。如果想睇多啲詳情咧，其實 YouTube 有好多，或者網上都有好多講嘅。咁我都遲咗少少講呢個 topic 啦，但係我想講，其實呢個嘅七星連珠咧，仲有幾日就完啦。喺呢個20號春分嘅時候咧就會完噶啦。呢個七星連珠會帶俾大家咩影響呢？其實就係如果你係一個修行嘅人啦，或者打坐嘅人，或者練緊啲靈性嘅人咧，你可以借助呢一個 period 咧，係修煉，會將你嘅能力提高啦，即係容易提高變強啦。咁但係相反咧，如果你係有少少負能量或者焦慮啊各樣咧，嗰個負能量咧亦都會發到好大嘅。咁如果你係一個負嘅人咧，你可以期盼20號之後咧會變翻正常多少少嘅，即係會冇咁負咯。但係相反，如果你係一個修行嘅人咧，你就可以趁住仲有呢幾日咧，打多啲坐啊，或者浸浴啊，或者做靈修各樣嘢咧，咁都會好有幫助咯。希望可以少少嘅意見俾大家啦。同埋就係我知道2025年咧，其實都係喺呢個九運裏邊啦，所以都係會繼續動盪啊，同埋好多嘅變動咯。好，我仲想分享多一樣嘢咧，就係最近3月頭開始咧，就係呢個齋戒月啊，回教嘅齋戒月。咁關於齋戒月咧，可能大家都唔係好熟悉巴基斯坦或者嗰啲日文化啦，回教嘅文化。其實佢哋齋戒月咧，就係喺日光有太陽嘅時候咧，係完全唔可以食嘢，完全唔可以飲水嘅。之前好 strict 嗰啲咧，係直情連刷牙同埋呢個沖涼都唔俾嘅。但係而家可能即係嚟到香港咁，又現代化翻少少，都會照沖涼啦。但係真係完全唔可以食嘢，唔可以飲水，直至個太陽落咗山之後先至可以食嘢同埋飲水咯。咁而且佢哋咧喺呢一個齋戒月成個月裏邊咧30日，佢哋會每一日都會去清真寺嗰度去禮拜啊、祈福，即係祈禱嗰啲啦。咁同埋咧，佢哋會有啲好似大食會咯。其實香港政府都好好嘅，佢哋會資助回教嘅團體啦，咁會做一啲咖喱角啊，或者一啲生果啊咁樣，會俾嗰啲教徒喺個清真寺嗰度食嘢，同埋少少聚會咁樣咯。所以呢一個月其實對我哋嚟講係都幾特別嘅，同平時個生活有少少唔一樣。同埋仲有一件事件就係最近巴基斯坦喺我老公嘅鄉下嗰度就有一個清真寺咧，有人放炸彈喎。咁但係佢嗰個傷害嗰個地方其實唔係太大嘅。然之後我老公同我講咧，原來嗰個清真寺咧係有成個深水埗咁大咯。即係原來喺巴基斯坦個清真寺係可以地方大到咁。咁而佢自己屋企都係有成10間房咁樣咯。總之嗰度就係多地方，然之後好大地方。雖然咁大地方清潔起上嚟都幾係嘢，我覺得好新奇咯，對我嚟講，因為你知香港土地問題，全部嘢都係好細咁嘛，所以我聽到之後覺得好勁㗎咁，就係咁啦，講埋晒啲少少資訊、無聊資訊俾大家。好，咁今日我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OK。